盡量影俾你睇啦！呢部車咧就因為已經行咗20幾萬，咁啊周圍都漏油，所以咧落嚟大修啦。基本上都係周圍漏油嘅，咁啊冇乜事幹嘅呢部車頭，反而幾好狀態嘅。其實佢唔係漏油漏得咁犀利嘅，要加緊油咧，所以我都先至踩落嚟。咁咧，如果我要落車頭咧，個波箱咧通常連埋呢條龍一齊拆。呢條龍咧，咁就唔使波箱，因為波箱嗰邊咧嗰幾個插頭咧多數都爆㗎，咁舊嘅車。咁啊，反而拆呢邊連埋條龍一齊甩個波箱咧，就條龍咧就唔使出事。咁啊，見乜拆乜啊！呢個冷氣泵要換嘅，久唔久啊停下嘅，應該裡面已經打柴嘅，成日都唔凍啊個冷氣泵，都夠晒期啊！咁啊甩咗個冷氣泵啊，冇咁阻，唔甩都得嘅其實。啊 check 下啲啤鈴先，因為有個啤鈴響啊。經過精密嘅耳仔測過咧，啲啤鈴全部冇事，咁即係咧多數都係打蠟模響啦。個打蠟模又就嚟個碳晶就嚟行晒啦。咁啊個雪種泵行咗10年，20幾萬公里，其實都有冇壞都俾佢退役啦，唔好咁傷，唔好咁辛苦啦。咁啊順便講啲秘密你哋聽下。成日啲人咧好中意買二手嘢咧，嗱呢度咪有個二手冷氣泵咯，5嚿水。所以你問我咧，今時今日點解要買二手嘢咧？我都唔明，我自己都換新嘅，即係除非有個我知道唔係用咗好耐嘅，咁我就會攞嚟用。好似呢啲咁。我自己就唔會攞嚟用啦，咁有人賣嚟問5嚿水賣俾你咯。係啊，之前有部車都係，諗住自己有個二手泵喺度，用埋佢啦，裝翻上去用啦，跟住用幾個月，都係要換個新泵。所以呢啲二手嘢，呢啲二手泵唔知頭唔知路咧，咁就或者呢個知嘅，都行咗咁耐啦，咁啊。梗係有人啱咪賣咯，自己用就唔會噶啦。
不過話時話呢個泵都得意喎，成年㗎啦喎，成年前開始已經係久唔凍，但係要凍嗰陣時佢又好凍，其他嘢都跟過晒，所以都好肯定係呢個泵㗎啦。哇！冇噶啦，啲泵阻住啦，跟住啲抽籠咧就好易拆啦。好，甩晒啦，可以落波箱啦。
呢個都係翻新喎，反正寫個呢啲咁嘅 number 咧就係翻新嘅。嗰啲打藍磨佬咧，使乜寫個 number 咯？